係，hello 大家好啊！咁今日同大家睇嘅眾籌遊戲呢，就係呢個Agricola 農家樂嘅 Special Edition 啦。咁又係嗰個 Awaken Winds 嗰個廠啊，推出嗰啲 remake 啊，將啲卡食經典桌遊呢，就整個再新版俾佢。咁啊，之前已經試過將呢個 Castle of Burgundy 轉咗呢個 Special Edition 噶啦，咁今次又輪到農家樂啦。咁其實呢，我本身都幾期待嘅，即係好耐之前，好似3、4年前就講呢件事嘅。咁我自己就唔係期待農家樂，我只係期待咧呢個港都情濃啊、那哈啊，因為呢，農家樂嗰個廠呢，即係個 Lookout Game 啊，咁其實就係港都情濃嗰個廠啊嘛。咁即係話佢整完農家樂之後呢，其實係有機會係會整港都情濃嘅，因為係同一個廠商嘅。一開呢，其實你見到呢，佢嗰啲宣傳呢，有啲好老土嗰啲嘢啦，即係一定係知啦，啲畫啊變靚咗啊，即係啲嘢變晒模型咁嘅。咁係咪即係咁簡單呢？咁啊，其實就唔止啊。OK，咁其實呢，即係農家樂呢，其實就好多部件都係卡牌嚟嘅。啊，主要係卡牌好多卡，咁其實冇乜部件可言嘅。主要啲資源突近啦，仲有呢啲嚇。咁本身農家樂隻 game 呢，其實都我覺得係冇乜需要升級嘅。卡牌即係佢資源突近本身已經係米寶嚟啦。咁同埋因為農家樂太舊呢，佢已經出過啲新嘅咩15週年版之類。即係你唯一講就係佢舊，即係農家樂呢個版本呢，啲畫可能係會樣衰少少咯。即係你可以咁樣講啦嚇。咁亦都今次呢個嘅新版呢，都係好即係鼓吹，即係好靚。你見到一 band 出嚟幅畫好靚啊咁樣。之前公告啲新聞都見到啲畫好靚啊。咁點知係 AI 畫嘅？咁但係 AI 畫其實我覺得呢就唔係問題嚟嘅。個問題係點解會咁大迴響呢？呢件事就係第一迴響就係究竟個 AI 畫得好唔好呢？即係整得好唔好呢？第一回事。第二回事就係呢，即係呢一個呢，用 AI 呢件事。呢個廠咧就係叫 Awaken Winds。Awaken Winds 咧其實出名就係佢啲畫係靚噶嘛，即係有啲 artist 咧整啲畫係靚。咁即係連一個咁着重 artist 去畫畫嘅公司都用 AI 去畫畫，咁呢件事係最值得討論嘅事，其實係 OK。咁今次農家樂嘅 Special Edition 除咗啲升級咗嘅嘢之外咧，咁佢都會有新嘅玩法嘅變更嘅。呢個 Invitation Expansion 咁又喺嗰啲Sketch Go 嗰度咧，佢會講翻今次嘅版本有啲咩係改咗玩法嘅。咁之前勃艮第城堡都係有改咗玩法，咁亦都係唯一一個地方，我覺得即係呢個新版係最值得大家留意啊！佢亦都去考慮買唔買咧，都係呢個地方咯。咁第一個玩法咧就係河流啊。咁我覺得呢個河流咧都好似幾有看點喎。佢就會咧擺啲河流落嗰個地圖度。咁然之後咧就會咧令到你個相鄰嗰啲農田咧，嗰啲農作物啊，同埋啲動物咧，可能會生長得好少少嘅。咁我覺得依個玩法咧係正嘅咧，就係原因係因為本身農家樂咧，你只個版圖咧，你見到又可以起屋啊，又可以圍啲圍欄去養動物啊、種嘢咧，咁感覺成件事係好似去即係種緊嘢啊，好似真係耕緊田、務緊農咁樣，成件事好似好好玩噶嘛。咁但係其實係冇嘅，即係你熟玩農家樂，其實咧呢一部分其實都即係其實你以為有個玩法可能你要砌嘢啊，有啲 tiles placement 嘅機制要放嘢，其實係冇嘅。呢度係一定係夠位俾大家擺。啲位點樣擺其實都我覺得都唔係話變化好大啦。你每次玩都，所以呢塊波其實係一個宣傳作用咯。即係之前玩農家樂咧，就以前啲美術好樣衰啊嘛。咁但係至少都有塊版圖，有啲木米寶嘅資源啊，擺喺度砌下咧，擺出嚟起碼靚咗先，就唔會好似港都情濃咁咧，就咁得齋卡片咧就好悶咁樣。咁就係一個宣傳作用。咁玩嘅時候就唔係話感覺好
影響啲咩啊，或者係好重玩性好多啊，玩嘅時候好有變化就冇。咁但係加咗呢個河流呢，就真係好似會即係多啲 restrict 嘅，即係除咗個格仔嘅大細容量要考慮之外啊，啲牛羊分類同一類要擺埋一齊之外呢，咁你嗰啲河流啊點樣擺都要配合翻，咁多啲限制，咁即係話有個玩法喺度咯。咁我係幾欣賞呢一個嘅新玩法嘅嚇。咁第二個新嘅玩法呢，就係呢一個嘅水車嘅。咁呢個水車其實就係點呢？咁就大家去起呢個水車嘅時候呢，咁你就會擺個 tiles 落去呢個位，就代表起咗。咁呢個水車上面嗰個卡呢，就係話，哦，呢個水車有啲咩功能嚇？咁就係大家都可以用嚇你個水車嘅。咁如果你人哋用你個水車嘅時候呢，咁嗰個原有嗰個擁有者呢，都會攞啲嘢。咁就係呢個水車嘅嘢啦。咁我覺得就都唔係好似水車嘅。呢個就一個呢個玩法係 OK 嘅。咁但係合唔合主題呢，我覺得就一般。所以呢一個新玩法，我覺得中規中矩啦，係可以嘅，因為都係呢個玩法都係有趣嘅，係需要嘅嚇。咁但係呢啲咩即係啲咩 miniature expansion 啊，變咗間屋咁起呢，我覺得其實呢啲多餘啊，即係擺出嚟靚啊，吸引人買嘅。咁但係咧，之前有買即係前一作嘅卡蘇布根地都知道，即係呢啲模型呢，真係好牙位噶嘛嚇。咁但係呢個就起碼就唔會影響你個玩先，即係呢個水車嗰位啊，即係純粹一個美觀啊，吸引新手去玩。第三個改嘅玩法呢，就係呢個種蘋果樹啊，咁你就要搭起啲木材嘅資源咧，就扮一棵樹，咁然之後咧就用啲 action 咧去收割啲蘋果，然之後再咧去釀製呢個嘅蘋果酒 cider 嘅。咁呢 cider 有咩用咧？咁就係咧，因為呢一個農家係一個工人放置嘅機制啦，咁就要搶出邊公家嘅行動格嘅。咁就係話，如果人哋去咗嗰度做嘢咧，咁你今輪就唔可以去同一格噶嘛。咁你用呢個cider 咧，就可以令到你可以同其他玩家一齊拍膊頭，一齊用同一格嘅。咁呢一個嘅玩法，我覺得都幾好嘅，都係一個需要嘅玩法嚟嘅，應該都係唔錯。咁都係中規中矩咯。咁但係我覺得河流嗰個係最出色嘅，其實件事。咁如果你蘋果同埋呢個 cider 咧，都係有呢個米寶版啦，同埋呢個模型版嘅。咁我覺得呢個模型版係幾靚嘅，有啲蘋果仔啊，啲酒嘅資源嘅指示物喺度。咁我覺得係幾靚嘅呢個位置。咁之後更多嘅新嘅玩法咧，就我今日拍片咧就未見到啦。咁懷疑就未必有啊。佢之後嘅 update 可能都係啲模型啊，或者啲部件質素嘅升級嚇。咁你可以喺個reward 嗰度咧可以估到嘅嘛，其實係咁就玩法上，你話覺得吸唔吸引咧？我覺得係好過勃根地城堡，因為勃根地城堡嗰時好似得一個新嘅玩法擴充啊嘛。咁所以就今次有3個咧，好似都抵玩嘅。基本遊戲咧，其實呢個 Special Edition 係分咗2個版本，一個就係頭先講過嘅 High Quality 嘅 Wooden Component， 就係木米堡嘅版本啦。另一款咧係呢個紙版嘅，即係紙凸近嘅版本喎，就唔係米堡同模型啦，係紙凸近同埋米堡分別。咁模型係要買 add-on 去加嘅。哇！我覺得呢件事就係變相係加價嘅，即係我覺得勁弱智。即係我本身咧，其實農家樂隻 game 咧係已經係用米堡啦。咁如果你買呢個新版咧，即係你貪平買呢個最平版本咧，就唔俾啊！因為大家都好似我咁咧，即係聽我台咧就會覺得，一定係買普通版，然之後自己執少少 add-on 咁嘅。咁之前勃根地城堡我都係諗住咁買嘅，其實本身。咁啊唔俾啊！你買普通牌咧得紙版啊，即係變相你係降咗 grade 啊！即係本身隻 game 係米堡嘛，你買佢就變紙篤緊啊！咁啊先你可以偷睇到咧下邊咧動物嗰啲啦，啲變咗紙版勁樣衰啊！真係咁樣。咁你冇可能咁樣啦，動物邊要用平面嘅紙版㗎？即係非常之樣衰啊嘛！即係你係唔會想咁樣做噶嘛？咁你就逼你唔俾佢買最平嘅版本啊！呢個我覺得係好衰，
即係新版反而係降咗 grade。咁你最少就都要逼你買個 Wooden Edition 咁樣啦。咁呢個 Wooden Edition 仲有咩咧 ？Sketch Go， 然之後呢個 Farm of the Wall。咁呢個咧，呢個擴充其實本身都有嘅。咁呢個擴充就係加咗大家可以養馬匹啦，同埋咧要顧住啲家庭成員啊，即係你啲工人咧係唔可以病嘅，即係你要多種燃料。即係燃油資源咧，去保住啲屋咧唔好太凍啊，要保溫。咁就係呢個主要個擴充嘅玩法。咁之前都有啊呢個啊。咁然之後咧，仲有咧呢一個 Other Expansion 就係頭先講過咧，呢個 game 之前出過嘅所有擴充啊，即係卡牌嗰啲咧就喺晒度啦。咁呢個 3D Family 嘅 Miniature 嘅 Add-on 咧，其實就係將啲工人變晒做模型啦。咁我覺得啲模型嘅造型啦，同埋啲圖咧睇上嚟咧，都係幾靚嘅。咁之後有陣時我初初睇呢一個部分咧，我係唔知係咩嚟嘅。之後咧碌上少少見到有個 component list， 發現原來係床嚟嘅。呢啲係嚇，我心諗做乜？咁就係即係 game 本身嗰啲間屋上邊咧會擺啲床位，代表你可以放幾多工人啊嘛，有幾間屋啊嘛。咁我覺得呢件事就即係多咗，即係本身個格已經唔係好大嘅，仲要放一個床嘅模型，仲要放個人嘅模型，咁樣真係夠位擺咩？我即再未過分完嘅，仲要睇呢個，仲有個 3D Animals Stable 同埋 Fence， 咁有啲動物變咗做模型啦。然之後嗰啲欄杆啊，呢啲馬廄都會變咗個模型嘅狀態。咁我就嗰啲動物就變咗模型就非常之好啦嚇，叫做咁你俾咗錢噶嘛。咁之後個欄先搞笑喎，個欄咧其實嗱咁係咁樣好似覺得冇問題啦。其實咧，我喺木尾米堡嗰個狀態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已經係 OK 嘅咯。我俾大家睇下，即係本身個欄係咁樣，呢個係木米堡嘅樣，其實我覺得係已經夠靚。即係真係有需要變做一個模型咩？即係我覺得係多餘咗。嗱，木米堡咁樣嘅嚇，咁樣幾靚啊！即係模型就變咗咁樣，即係有需要咩？即係我覺得多此一舉啊，係嘛嚇？咁我就覺得即係多餘咗咯呢個。咁啊，第一個最基本啊，164蚊歐元唔連運費嘅。咁當然你撳嘅時候係可以揀個模型係上唔上色啦。咁呢個都有得揀翻嘅嚇。咁呢個上色就少少打陰影咁樣啦嚇。新作呢個唔再講啦。咁下一個咧就真係勁 standard，就係叫 Cardboard Edition， 就係真係用紙板啦。咁有嘅嘢同頭先係基本上一樣嘅，就係冇咗嗰兩盒模型啦，即係冇咗啲工人啊，冇啲動物嗰啲，就得翻最基本 gameplay 嘅，所有嘢都有齊。咁但係就全部係紙板嘅資源啊，嗰啲工人啊都係紙板嘅。咁工人點樣紙板咧？佢就係會用 Stand E 去做嘅，佢會變 Stand E， 咁都幾樣衰嘅。你見到啦，本身係木米堡嘅人變咗紙板，都幾樣衰嘅，即係咁樣會嚇。咁原版已經係用木米堡去做啦，咁即係又係一個降 grade 咯。其實呢個係咁但係就幾平嘅，79蚊歐。你當買一個 Complete Edition 嘅農家樂咁樣嘅價錢，仲有平添去買。咁但係啲資源啊，嗰啲工人就降咗 grade 咯。咁我覺得抵唔抵買咧？就當買一個畫嘅升級咯，即係啲卡啊個盒靚啲啊，啲美術靚啲啊嘛。咁同埋而家你要買翻原版舊嗰個周年合集咧，係得個盒嘅咋，你仲要另外只執翻啲擴充，其實都貴。咁所以呢件事其實你問我抵唔抵買咧？雖然佢係降歸咗，咁我覺得都某程度上都抵玩嘅。即係如果你一直都想買農家樂但係未買，然之後咧就而家出呢個版本喎。咁你就可以考慮買呢個級數咯，因為其實個 gameplay 上係冇分別噶嘛，可以玩嘅。同埋先我想講咧，就係農家樂全部都係卡嚟噶嘛，咁所以其實佢啲升級係爭少少啦。咁但係我都係一隻手數晒，即係5樣嘢以下咯，即係個改變係，即係咩工人唔同啊，嗰啲資源嗰啲咧，其實都唔係話好多唔同嘅啫。咁但係話價錢平咁多咧，咁大家可以考慮下依個咯。咁之後下一個就係即係 Wooden Edition， 就係呢一個嘅木板咯，所以佢就推薦大家買第一個嘅，即係擺出嚟 featured， 咁就係有埋嗰啲咩工人啊、動物變模型咯，即係佢咪升級好多組件嗰啲嘢。咁其實而家係
即係未講晒噶嘛，即係留翻啲 update 之後講嘛。我覺得有一樣嘢咧係好值得 upgrade 咧，佢係冇 update 到嘅。咁就係個主版圖咧。咁其實呢個左邊嘅位置就係啲 common 可以用嘅 action 嘅位啊嘛。咁有好多位置係啲資源咧係會儲嘅。見到個箭嘴咧，呢個木啊、泥、黏土啊、禾稈草啊，呢啲咧係每一個輪次完嘅時候都喺個銀行會補粒落去之類噶嘛，即係會越嚟越多咁樣嘅。咁但係呢個位咧其實好細嘅，即係原版都係。咁你變晒做模型啊，即係或者原版米寶都好，其實係會唔夠位擺嘅。咁我覺得呢一個咧，其實應該係要整個 double layer， 即係可能凹咗落去，咁俾大家儲啲資源啊。咁我依然成日會覺得係，即係升得合理咯。即係我身為個 game 係想要依啲咯，就唔係要所謂人先要嗰個咩個農田啊個屋嘅變咗 acrylic 咯。我覺得係唔需要嗰啲咯，啲板塊我都得咯嗰啲其實。然之後 insert 啦，咁呢度咧又好想講下，咁佢咧一定有 insert 嘅，而家去整呢啲。咁但係咧。即係呢個廠咧出嗰啲 insert 咧，不嬲都係好差，即係求其嘅。咁我上次我拍嗰個卡蘇布根尼嗰個開箱片咧，我都即係一路開一路鬧嘅，即係個 insert 都即係佢未去到好差嘅，佢不斷都進步，但係不能講可以話叫做係有用咯。咁但係最想有諷刺嘅地方就係咧，佢要送埋嗰啲膠袋俾你咯，仲要10個啊，唔係膠袋係布袋嚟嘅，應該係佢有條繩箍住。咁最弱智用繩嚟箍住咧，你會唔緊？即係我不嬲收桌遊咧，係要用啲密實袋噶嘛，咁一定係實噶嘛。咁佢用啲繩袋咧，你咁樣拉咧，其實係唔會話好實嘅，你唔會好 secure 嘅。咁同埋咧，即係你如果你個收納係收得好嘅話咧，其實係唔需要用呢啲袋嘅，仲要咁多個添。即係佢已經係好明顯話俾佢求其亂做。OK，咁但係我想講農家樂其實已經係好少嘢，其實佢主要都係卡啫。咁其實真係好難收咩？佢都整得唔好，仲要分袋咁樣，我都唔知做乜。咁就不如講下啲 AI 畫啦，因為我先前都講話，呢一次呢件事咧，其實係佢啲畫用 AI 咧，先係最值得討論嘅事嚟嘅。咁大家可以睇下咧，佢啲畫咧，其實佢都專登咧係整得好細，同埋唔係好多款俾你見到。咁我第一個想講咧就係呢個 Xdeck 啊，咁 Xdeck 咧就係以前咧，即係呢啲全部都有噶嘛。以前咁 X 咧就係講咧好正嘅，講啲外星人啊、太空科技嘅，佢都有講。咁呢個咧，佢都 show 咗張最有趣嘅張卡叫做 I am your father。咁呢張 I am your father 咧，就好明顯就係 cross over 緊 Star War 啦。咁你見到佢蒙晒睇唔到嘅。咁原本幅畫係點嘅咧？咁其實我係揾咗出嚟俾大家睇。咁就係呢一張 I am your father。咁啊，第三張呢個位，咁你見到係有個外星人揸住把雷射劍咁對住個人啦。咁你見到咧呢一個咧，雖然蒙咗啊，但係都會見到佢都係用翻同一個動作嘅。咁但係就好奇怪咧，見到外星人係個頭勁綠咯。咁我又覺得即係如果 AI 畫咧，咁其實你係好難畫到呢啲冇即係唔係自然出現嘅嘢咯。即係唔係幾現實嘅嘢，外星人即係大家冇見過外星人噶嘛？大家係咪即係真實見過係冇？咁 AI 係好難畫呢啲嘢，咁我覺得係佢係一定 handle 唔到咯。咁同埋呢一個就算佢即係用即係 handle 翻呢張卡，去俾翻啲真嘅畫師去畫翻都好啦。咁佢呢個畫風係一個寫實風，即係 AI 畫畫通常都用寫實風啊。呢啲即係靚嘅畫，呢啲啊呢啲咁寫實啲咁嘅風格咧，其實好難畫翻個外星人出嚟咯。我想講。但係原本呢個畫風咧，咁就係呢啲叫咩啊？叫鳩離鳩離嘅畫風。咁我覺得就好適合去畫翻呢啲咁嘅外星人啊，幾多太空船呢啲係勁搞笑。OK，咁我中意呢個。咁佢而家呢個好明顯係服到一個點嘅。你睇呢張 I am your father，我知道一定係好樣衰。我先講就係第一張呢個。之後第二個咧，呢個 Gamma Deck 咧，見到一個女人咧瞓喺度咩事？呢個表示問號嘅呢個 ，OK 咁之後想講咧，之後下一個就係呢個 PI Deck 裏邊咧有一張卡叫 Angry Dad 啊。咁佢又係咧同頭先 I am your father 一樣啊。咁呢張卡嗰幅畫咧，佢蒙晒，但係咧你見到係都好奇怪。你見到有個女人咧戴住有個鴨嘴咁樣嘅。咁我就咩事咧？咁我就好奇之下就揾翻
原版張 Angry Duck 係點樣？咁原來係咁樣，係個男人咧戴頂帽，然之後條繩咧就對個假嘅鴨嘅膠嘴咁樣。咁你覺得 A.I. 係完全唔識畫呢啲，即係你唔會有個人咁樣戴個鴨嘴噶嘛？咁所以個 A.I. 好難畫翻。你見到佢咧，點解你會覺得好奇怪咧？佢一個咧，佢想即係個 A.I. 個電腦咧，想令到件事係真係真啲啊！所以咧，嗰個人個皮膚個膚色咧，都同個鴨嘴嘅顏色咧都好似啊！見到佢，即係想融為一體咁樣嘅已經係 OK。咁啊，成件事好奇怪。呢張卡又係我話可以預告。即係一定係炒車呢個畫，又係唔係咁睇好咯？即係我覺得呢個你話啲畫靚唔靚咧？我覺得啲畫實靚嘅。咁但係即係首先第一件事就係話，即係點解 Awakening 需唔需要用 AI 畫畫咧？去咁多 artist，OK？第二件事就係話咧，呢隻 game 究竟嗰個風格啊，即係頭先我講個癲狂風格，同埋係一個農莊嘅主題嘛，即係大家經營個農莊。咁啊，感覺上係應該係簡陋少少啲嘢係，同埋係貧窮少少嘅個 feel 有個貧窮感啊嘛，簡陋風啊嘛。咁但係你而家啲畫咧變咗咁靚咧，咁華麗一啲嘅華麗風格咧，其實我覺得就唔係幾 match 啊。我自己覺得個風格嚇。咁所以我覺得就我自己唔係咁睇好呢一個嘅今次佢嘅畫咯嚇。我啊中意翻佢原本呢啲。咁其實呢個就唔止我講嘅，即係呢隻 game 佢出嘅時候咧，好多人 comment 都話即係中意原版嗰個畫風多啲嚇。咁仲有咩 Grand House Full House 呢啲加啲咩咧？咁我不如直接睇最勁嘅 Master of Land 先啦，即係地主先啦。咁就包晒呢嘢眾籌嘅基本上所有 add on 噶啦。咁我又睇到咧。有啲嘢幾搞笑嘅，咁啊先見到個5至6人擴充。本身隻 game 係1至4人玩嘅，咁你要5至6人玩就要加擴充啦。咁你見到咧就佢5至6人擴充咧都有分 Wooden Edition 同埋 Cardboard Edition 嘅。咁你如果你唔買個地主嘅版咧，咁你就要自己 add on 撳啦。佢就呢個 Awakening 咧，其實都用呢個手段好耐嘅，因為通常係會整個咩 Game Pay All In 噶嘛，大家即係有買開都知。佢而家冇呢啲嘢噶啦，佢冇一個叫 Game Pay All In 嘅嘢。譬如你假設買個咩 Full House 先啦，即係第二季嗰個先啦。呢一個版本咧，其實就唔係叫 Game Pay All In，佢會加咗一啲都係啲 cosmetic 嘅嘢啊，或者一啲多餘嘅嘢嚇俾你嘅，即係逼你俾貴啲嘅。以前 Game Pay All In 真係冇完全，淨係得 Game Pay 嘅影響嘅啫嘛，即係。5至6人擴充啊，啲 game pay 嘅 expansion 咧會擺埋落去，如果啲咩 paymat 啊，嗰啲升級資源啊，嗰啲升級樓嗰啲係完全唔會有噶嘛。咁而家冇噶啦，一定係會包埋少少升級噶啦。你見到下一個平咧，呢個 Grand House Deck 咧，即係第3個季咧，已經係冇5至6人擴充啦，即係 game pay 上有影響噶嘛，即係可以變5至6個人玩。咁好多人係唔識撳 add on 噶嘛，即係以為就一定一 package 去買啦。咁但係一 package 買咧，你會平啲噶嘛？佢有個特價噶嘛，即係個原價係就係計翻你逐個 add on 執係會變咩幾多錢？咁你一 set 跟翻咁買咧，就會平少少俾你。咁你就啲人就正常係唔會想咁買噶嘛。咁你就逼住捆綁買啊嘛。咁你如果你要買 game pay 咧，即係先唔講呢個終極 all in 先啦，459蚊歐元黐線咩？咁你要真係要全 game pay 唔自己執 add on 啦，一定係最少要撳第二季呢個 full house 嘅 level 啊，咁啊都幾貴啊，278蚊歐元啊已經係，咁但係咧就佢包咗好多唔關事啦，或者我俗稱唔等使嘅嘢啦 ，OK， 咁呢個咧就係話啦，佢學反卡坦島嗰啲啊，因為你多人玩啦，5至6人玩咧，你嗰啲本身嗰啲嘢會唔夠用噶嘛，即係譬如嗰啲工人啊嗰啲啦，佢會變咗個5至6人版本嘅工人嘅，咁我覺得佢好 hea 就係咩咧？佢嗰啲工人咧，嗰啲造型係一樣嘅，即係大家嗰5個人咧係唔同顏色嘅啫。但係個造型一樣，我覺得呢件事有啲 hea 咯，應該整到啲唔同嘅 pose 咯。咁佢呢度係冇寫 work in progress 咧，就話其實即係好大機會真係出 game 嘅時候咧，佢真係唔會有第二啲 pose 咯。呢個我覺得有啲 hea 嘅 ，OK。咁然之後咧，之後仲有啲咩唔等使嘢咧？咁就先講啦。呢個 3D 嘅屋同埋水車。咁
咁水車就見到啦，嗰、個水車擴充要用到嘅樓咧，你要起落去啦。咁呢啲 house 咧就係即係農家樂咧，你嗰間屋咧，你擴展嘅時候咧，你就本身係一個 tiles 板塊放落去啫嘛，佢變咗個模型起咯。佢仲要打開嗰個天花板啊，俾你擺啲嘢落去咁樣樣。咁我就好質疑究竟佢間屋有幾大啦，係唔可以擺晒？因為之前就板塊咁樣咧，其實你就唔會話唔夠位擺喎，你可以窄界啊，即係穿開少少都可以。咁你而家變咗真係一個立體嘅，有個框咧，你啲嘢擺到落去咧，即係要擺張床啊，又要擺個人落去，真係擺到咩？我啊，真係終極懷疑嘅。即係5至6人咧，除咗工人要加之外啦，咁嗰啲動物要加啦，唔夠動物用，啲欄唔夠用啦。然之後嗰啲頭先我講嗰啲屋又係唔夠用啦。咁有3嚿嘢已經係因為5至6人要加噶啦，呢啲嘢係 OK。咁啊超弱智嘅 OK。咁如果我直接買嗰個 cardboard 板，係咪其實就唔使搞咁多嘢嚇？係咪一定要買嘅呢啲？即係我5至6人玩，但我唔買模型，咁我啲資源係冇一個咩5 and 6 player 嘅 set 係 for resources 嘅喎，即係啲豬啊狗羊嗰啲 tiles，咁係咪即係已經係被逼買呢啲模型咧？咁我就有一個疑問。OK， 咁之後仲有個 3D resources 嘅 pad， 咁就係啲資源咧就變咗模型嘅，即係唔止米寶啊，升級埋變模型啊。OK， 咁你睇一睇個樣係咁樣嘅。咁仲有啲 work in progress 就係嗰啲食物啦，仲有嗰啲咩燃料嗰啲幫佢保溫嗰啲啦。咁你又覺得靚唔靚咧？我覺得唔係好靚咯，個南瓜都唔係好靚啫，我覺得係嘛？好，咁就係咁多啦，即係嗰啲，即係你要買嘢就係咁多。OK，咁就睇下終極 all in 有啲乜嘢啦。咁終極 all in 咧就多啲，呢個第一個就係 acrylic pad。咁我就撳嘅時候心諗，究竟有啲咩嘢要 acrylic 咧？哦，原來係嗰啲屋啊！咁我又問啦，即係頭先我咪話咧，頭先講咩 3D 屋咧，你係來 replace 呢一個嘅板塊噶。咁而家你又出個 acrylic pad 去做喎，咁想點咧？即係用邊個咧？即係依啲其實呢一嚿嘢咧，其實係等於翻頭先個 3D house 咁。咁呢個嘅終極地主 pad 咧，有於 acrylic pad， 咁亦都會有翻嗰個 3D house 嘅喎，即係唔會2選1嘅喎，即係全都要嘅喎。咁其實係做緊咩咧？我唔明喎，即係呢個係個農田，你開咩間嗰個田咧，本身係板塊嘛，就變咗acrylic啊。然之後個河流變咗，又係變咗acrylic啦。咁我覺得呢件事係非常之多餘啊。咁你又係嗰啲即係生產垃圾啊，即係你點會咁樣即係 double 咗咁樣嘅咧？即係我覺得呢件事係好奇怪咯。咁之後又係勁鬼弱智嗰啲 Paymac 嗰啲啦。咁啊，大家中唔中意咧？咁 Paymac 都有個好處嘅，就係你塊板係唔會花咯。咁啊，仲有個卡套啦。咁我覺得眾籌買卡套咧就有啲弱智嘅，咁我就唔建議大家買。好，咁啊就 Artbook 嘅，咁我覺得弱智嘅，即係你本身買佢啲 game 買 Artbook 好合理啊，即係你想買嗰啲畫嘛，佢啲畫靚。咁但係今次好明顯呢啲畫係用 AI 畫嘅，咁我唔知點解要俾錢買去用 AI 畫嘅畫啦。咁我已經係覺得勁奇怪，呢個位係超弱智、智障。好，然之後仲有一個叫做 All Creature Big and Small 嘅盒嘅，咁呢盒嘢其實係咩咧？係一個係另外一隻 game 嚟嘅，其實係一個2人版玩嘅農家樂。佢呢度寫得唔係好清楚，其實就係本身都有嘅呢盒嘢。OK， 咁其實就得啲版圖啊、板塊啊、呢啲工人啊、資源嗰啲，咁就唔使用卡嘅，冇卡牌嘅，咁就有一個2人專貨2人玩嘅農家樂。咁我自己冇玩過呢個嘅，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呢一個嘢係咪多餘咧？咁啊留翻俾大家評論啦。咁但係本身農家樂隻 game 係已經係可以2個人玩噶，1至4嘅可以啊。咁呢個有冇用咧？佢係逼你買埋啦，呢個叫做又係。咁最後一個就係呢個 Secret 嘅 3D 模型啊。咁所以頭先我就話點解我估佢陣間即係嗰啲 sketch code 出咧，就已經唔係加新玩法咧，因為佢就係呢一個神秘嘅模型盒咧，應該係之後 sketch code 會
即係公開嘅。OK，佢而家就未出嚟，咁所以就只係淨係即係有新嘅模型咯，就唔係改玩法咯。咁我估就係呢個 shipping 就大家都覺得今次係貴喎。咁其實呢，佢咁多卡呢，其實就應該係會重嘅，咁所以貴都合理。我唔知啊，都係300幾400幾蚊咁樣，成套就500幾蚊咁樣，哇，都幾差貴。OK，咁啊越嚟越貴噶，依運費就一定係 OK。咁同埋佢包埋嗰啲咩關稅嗰啲嘛，即係自然奶嘅關稅呢，佢都唔敢整咁平啦。OK。佢都寫明啦，US backer 咧係唔計任何嘅 extra cost 啦，係啦，佢呢度寫嘅，即係佢醒水啊！終於而家佢就唔會再包大家底啦。OK，咁佢終於都寫，係 OK，咁佢都寫嘅。如果你唔肯俾咧，佢會100% refund嘅，叫做 OK。咁就咁同大家睇完呢一個嘅農家樂啦。咁大家點睇呢？即係大家會唔會買呢？咁我就一定唔會買嘅。OK，咁但係我睇完呢一個呢，除咗解讀咗令我唔會買農家樂之外呢，佢都幫我令我唔買呢個嘅廣島晴隆。即係我覺得唔係咁睇好啦。即係佢啲，我覺得佢啲美術啲 sense 呢係冇乜咯，即係冇咗咯。OK，冇以前咁勁咯，即係唔係冇咗嘅。咁我覺得我已經冇信心，同埋我諗唔到廣島晴隆係點樣豪華版佢咯。即係廣島晴隆係仲比農家樂仲簡單嗰啲嘢，就咁得卡嘅啫嘛。佢最多只係將啲資源升級下咁樣樣，我都唔明點樣去升級啦，係嘛？反而可能廣島晴隆即係得翻最後個防線就係佢個新玩法，佢點樣加新玩法令到我係即係吸引我咯。但係其實廣島晴隆我一直咧我都即係都係玩 core game 咧。即係我都係冇得加即係特殊卡啊啲去玩嘅，我每次都玩最基本都玩得好開心，所以我都懷疑令我都解咗毒嘅。咁希望之後廣島晴隆都唔係出得咁靚啦，令我唔使再破費買啦。咁咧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影片啊！咁啊，如果繼續支持小弟咧，咁啊記住撳翻 like 啊 share 我影片，同埋喺影片下邊撳翻 comment 留翻嚇，咁啊。YouTube 咧就會 share 我嘅片俾更加多人睇嘅。咁啊，想支持小弟咧，記住可以去翻我哋 YouTube 或 Patreon 度咧加翻會員嘅，每月都有2條專屬影片嘅。咁下條影片再同大家見面，拜拜。